咁雖然有好多人咧都慣咗用手機、平板去煲劇啦，但係我始終覺得咧喺屋企睇戲點都要有翻部大電視咧，先可以享受到最好嘅觀賞體驗嘅。因為除咗畫質會靚啲之外咧，啲聲亦都會正啲啦。咁甚至乎咧，而家有好多電視都會有唔同嘅 AI 功能咧，去幫你加強翻聲畫嘅效果。而今集咧就想同大家試下呢一部 TCL 最新推出嘅 C8K 旗艦 QD Mini LED 電視，係佢哋目前最高階嘅型號嚟嘅。不過咧65寸都只係16,980蚊就可以入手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Pinky， 歡迎嚟到我 channel。咁 TCL 嘅電視咧一向都有極高嘅性價比嘅。咁而到底佢哋嘅 QD Mini LED 有啲乜嘢嘅特點啦？對比起我平時用開嘅 OLED 電視又有啲咩分別呢？而家就同大家一齊睇下啦。如果你對於電視熒幕稍為有啲認識嘅話咧，應該都有聽過 LCD 啦、OLED 啦同埋 Mini LED 等等。咁而 Mini LED 咧，其實就係目前最新嘅背光技術嚟嘅。每一粒嘅 LED 燈咧都更加之細，而電視背光亦都可以做到更加多嘅分區數目，所以咧就會有更加精準嘅控光效果。而 OLED 咧就係用一個自發光嘅技術，相對嚟講咧就可以呈現到更加之純嘅黑色，但係調翻轉咧佢就會冇咁光啦，亦都會比較容易咧出現熒幕烙印嘅問題，即係燒 mon 啊。咁所以咧，除非你係好鍾情於絕對嘅黑色啦，如果唔係咧 ，Mini LED 應該都係近呢幾年嘅大熱嚟㗎啦，因為價錢親民得嚟咧，佢嘅質素亦都唔錯。咁至於 QD Mini LED 又係啲咩嚟嘅咧？所謂嘅 QD 咧，其實即係量子點，咁佢所呈現嘅顏色咧就會特別寬廣同埋鮮豔嘅。而我哋今次試嘅呢一部 C8K 咧，65寸就有1680個調光嘅分區，98寸咧更加係有3840個分區㗎。咁分區嘅數目越多咧，就可以越準確咁還原到畫面嘅光暗細節嘅。再加埋呢部電視咧係有成4500 nits 嘅 HDR 峰值亮度，咁所以當你睇一啲光差比較大嘅畫面咧，都會見到光位嘅部分會比起OLED mon 更加之光啦，而黑位嘅表現咧其實都拍得住 OLED 嘅。就例如呢一幕非常之繁華嘅夜景啦，咁佢咧係可以完全重現到嗰一種好璀璨奪目嘅感覺嘅。而建築物上面嘅燈光咧，亦都粒粒分明啦，同時亦都保留到黑位嘅一啲細節。咁特別咧，仔細同大家睇一睇呢一個 shot 啦，驟眼望埋去咧，你會覺得呢一度係一片嘅黑色，但係其實仔細啲睇咧，你會見到佢係有2條線喺度 ，total 咧係3座山嚟嘅。咁再睇翻我本身嗰部 OLED 電視啦，雖然咧佢的確可以做到極黑嘅畫面啦，咁但係咧因為佢整體嘅亮度冇咁光，所以就令到咧睇一啲非常黑嘅地方嘅時候咧，可能會睇得冇咁仔細嘅，就好似頭先講嗰幾座山啦，喺呢一部電視上面咧就唔可以好清楚咁呈現出嚟啦。咁都俾大家參考翻啦，我當初買呢一部 OLED 電視嘅時候咧，佢價錢都係大概16,000蚊左右嘅。咁頭先咧就同大家睇咗一啲嘅 YouTube 4K HDR 片啦，而家咧就真係試下睇電影嘅感覺啦，因為呢一部電視咧都有 IMAX Enhanced 嘅認證啦，可以做到1.9:1嘅畫面比例，即係話咧比起一般嘅電視會多26% 嘅可視範圍嘅。再加埋佢哋今年全新嘅 Zero Border 技術，即係呢一個接近零邊界嘅超窄熒幕邊框，咁就令到睇戲嘅觀感咧更加闊落啦，亦都會更加之有沉浸感。咁首先咧，我哋就去 Netflix 睇翻 Wednesday 第一季我好中意嘅跳舞片段。呢一幕咧就只係得女主角着住黑色衫嘅，雖然成個環境都好暗啦，咁但係咧都依然好清楚睇到佢條裙上面嘅一啲 lace 啦，而高光嘅部分咧亦都相當之 sharp 嘅，尤其一啲射燈打落去啲白色衫上面咧，真係有一種反晒光好殘眼嘅感覺。而即使喺對比度極高嘅情況之下咧，都依然可以睇到一啲黑位嘅 details 嘅，譬如係佢塊面嘅輪廓啦、眼窩嘅部分啦，以至係其他配角嘅髮型同埋妝容等等。咁當然做得更加好嘅咧，就係一啲高光嘅過渡位啦。呢一啲咧都係 QD Mini LED 高亮度嘅優勢嚟嘅。咁再加上呢部電視咧，配備咗 TCL 嘅全區域光暈控制技術，即係話咧佢可以避免到一啲暗位嘅區域去俾光位影響到，所以你見到咧喺一啲特別黑嘅位置都唔會出現光暈或者係殘影嘅問題。咁黑得嚟咧亦都非常之紮實嘅。咁之後咧，我哋睇多一套紀錄片《鯊魚物語》。咁喺 HDR10 Plus 同埋 HLG 呢兩個高動態範圍嘅技術加持之下咧，就令到呢部電視可以好真實咁還原到成個海洋嗰一種深藍色，飽和度咧係恰到好處嘅，亦都唔會太重味精。咁另一方面咧，C8K 所採用嘅 Crisglow WHVA 屏幕技術咧，亦都令到佢提供到7000:1嘅原生對比度。咁比起普通嘅 IPS 屏幕咧，係高出5倍㗎。所以你會見到咧海面嘅
波紋係非常之有層次啦，亦都可以好清楚睇到鯊魚嘅牙齒，甚至乎係佢身上面嘅一啲腮啊同埋紋理咁嘅。咁除咗顏色同光暗處理做得好之外咧，呢一部電視亦都有144Hz 嘅原生刷新率。咁我哋就睇一段美國隊長4嘅打鬥場景啦。見到每一粒嘅導彈同埋戰機飛過嘅時候咧，成個畫面都係相當之流暢嘅。然後我哋再去 YouTube 睇多一段足球嘅賽事，咁雖然個畫質就只係得1080p 啦，咁但係咧見到呢一下咁有勁度嘅 free kick 同埋慢動作重播粒波飛過嘅一剎咧，都係極之 smooth 噶。咁相信大家睇 live 嘅話咧，就會更加之感受得到啦。咁另外喺睇波嘅時候咧，都建議大家可以開翻呢一個影像運動嘅功能，就可以進一步推高個 refresh rate 啦，同埋減低翻殘影嘅問題嘅。咁好多時大家買電視咧，可能都會擔心有反光嘅情況啦。咁但係咧呢部電視就配備咗一個0.5% 嘅低反射網，咁所以就算啦，好似而家咁啦，我部電視其實係對正咗我個露台嘅玻璃趟門嘅，咁喺日光之下咧，佢都唔會有好明顯嘅反光問題啦。又或者咧，你中意開住燈去睇電視咧，都一樣係 OK 嘅。再加上咧，佢亦都支援 Dolby Vision IQ 啦，咁就會因應環境嘅光暗咧，自動調節亮度同埋個對比度。咁所以無論係咩情況之下咧，佢嘅 HDR 效果都可以發揮得最好嘅。另外咧，佢亦都有一啲護眼嘅技術，譬如係低藍光啦，同埋超頻無閃爍等等。咁就算我一日睇晒一季嘅魷魚遊戲咧，對眼都唔會話好乾啊，或者好唔舒服。睇完畫質咧，都係時候聽下佢嘅聲效。Z8K 咧就有 Audio by Bang & Olufsen 嘅專業調音，咁相信大家對於呢一個音響品牌都唔陌生嘅啦。除咗有佢哋幫手調音之外咧，亦都採用咗環繞聲同埋獨立嘅天空聲道。咁我覺得以電視嘅內置喇叭嚟講咧，都真係算係幾震撼嘅。先俾大家聽一聽呢一段 Top Gun 嘅飛行場面，唔單止可以聽到飛機極速飛行嘅速度感，亦都咧會感受到粒導彈由右至左飛埋去嘅立體聲效果嘅。咁之後咧，我哋再睇下 Blackpink 呢一隻最新出嘅 MV， 我覺得咧佢嘅低音都真係幾 surprise 啊！雖然比起三巴一定係冇咁大嘅空間感噶啦，但係起碼個人聲夠突出啦，同埋個低頻咧亦都相當之實淨。就算大家覺得預設嘅音效滿足唔到你咧，都可以再自己調校嘅。例如你可以校唔同嘅場景啦，甚至乎咧有呢一個 Biosonic 嘅混音器啦，又或者咧可以直接校 EQ， 咁都俾大家聽一聽咧，將個低音加到去最強嘅效果啦。咁作為新一代嘅電視咧，當然亦都唔少得有 AI 功能啦。Z8K 咧就內置咗 TCL 自家研發嘅 TSR AI PQ 晶片，喺清晰度啦、對比度啦、色彩同埋動態嘅效果上咧，都會有 AI 去幫手分析同埋調整嘅。例如咧就有 AI 嘅電影模式，睇戲嗰陣咧就會自動幫你加強翻影像嘅清晰度同埋個音效，令到佢更加之有電影感。至於遊戲模式咧，相信都係唔少人會用到嘅功能啦。咁內置嘅 Game Bar 咧，唔單止可以 show 到實時嘅 frame rate， 仲會識得分你係用緊 PS5、Xbox 定係 Switch， 咁從而咧可以提供翻一個專用嘅界面俾你。而當你連接去到288Hz 嘅 HDMI 片源嘅時候咧，佢更加係可以出到最高288Hz 嘅 refresh rate 噶。咁另外咧，佢亦都支援 FreeSync Premium 啦，咁就可以確保個畫面唔會有撕裂嘅情況。咁一於咧就同大家試玩下呢排新出嘅《死亡擱淺2》啦。呢隻 game 本身個畫質咧都已經好靚啊！咁見到咧我喺山上面跑嚟跑去嘅時候，成個畫面係非常之順嘅，而佢三脈嘅立體感咧都好充足，特別留意下嗰啲光影嘅效果咧係相當之逼真嘅。咁再開埋個聲咧，俾大家聽一聽現場嘅聲效。就咁用電視嘅內置喇叭咧，其實已經聽得出嗰一種逆風而行、非常之澎湃嘅感覺。最後啦，亦都咧同大家睇一睇 Z8K 嘅外形，佢嘅厚度咧只係得大概5cm， 非常之 slim 嘅。而熒幕嘅邊框咧，亦都比起一個1蚊銀更加之窄啊！咁佢嘅底座咧就擺正喺個中間啦，上面咧係用咗一啲拉絲嘅金屬，非常之 premium 嘅。不過咧，我自己就稍為覺得佢個座有少少壓位啦。如果大家咧係想前面擺一條soundbar嘅話咧，就一定要將部電視掛牆先至擺到，除非你個櫃夠闊啦。而系統方面咧，亦都係用 Google TV， 咁本
身都預載咗好多 app 㗎啦，成個界面咧都係非常之流暢同埋好簡單易用啦。至於連接方面咧，就有4個 HDMI， 咁其中2個咧都係支援 HDMI 2.1，即係出到 4K 144Hz。咁所以就算你有 Xbox 同埋 PS5 喺手咧，都可以一次過駁晒。咁不過要留意翻咧，就只係得1個 port 口兼容 EARC 嘅啫。而無線連接咧就支援藍牙5.4同埋 WiFi 6，咁所以基本上咧都夠用㗎啦。尺寸方面咧，呢部電視一共係有4個 size 嘅，包括65寸、75寸、85寸同埋98寸，價錢就由16,980蚊起。咁到底買邊一個尺寸先至最好呢？以我自己為例啦，梳化同個電視櫃嘅距離咧大概係2米左右，咁所以其實65寸對我嚟講咧已經頂盡㗎啦。我諗如果再大啲咧，對眼就應該會好唔舒服嘅。咁大家咧都可以參考一下呢個電視嘅最佳觀賞距離啦，咁先再決定啦去買邊一個 size。咁由 OLED 電視轉做 QD Mini LED 之後咧，我覺得最明顯睇到嘅分別就係佢的確係有更加高嘅亮度啦，同埋更加廣嘅色域嘅。咁如果你本身咧唔係太中意喺一啲好暗嘅環境下睇戲咧，你就會覺得呢一部電視嘅亮度真係非常之足夠。而無論係睇戲定係打機都好啦，佢嘅顏色咧都係非常之豐富嘅。雖然佢嘅 contrast 咧未必有 OLED mon 咁高，黑位咧亦都未必可以做到咁黑，咁但係反而咧就可以更加之清楚睇到一啲暗位嘅細節同埋個層次感。再加埋呢部電視嘅聲效咧，其實都令到我幾 surprise 嘅，冇諗過啲低音可以咁出啦，同埋個立體感咧係真係做得幾好。咁唔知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又會揀 OLED 啊，定係 QD Mini LED 咧？咁都好歡迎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我哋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你都中意睇產品評測或者開箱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撳埋隔離鐘同埋 follow 我嘅 IG。咁我哋好快再見，拜拜。